大家好啊！多謝大家嚟睇《大灰熊遊記》啊！喺睇片之前呢，多謝大家嘅點讚、關注同評論。今次啊，大灰熊啊就朝頭早呢就刷到人哋嘅視頻啊，睇到話潮州啊、潮汕好多美食㗎喎，所以呢就即刻搞咗個話走就走嘅旅程啊！立即訂車飛、酒店，立即刻鏟去潮州啦！今次呢就冇跟旅行團，所以呢就自己訂酒店啊，就訂咗潮州皇冠假日酒店喎。去到呢就已經係夜晚噶啦，所以呢立即上房間開盲盒先。今次呢就住34樓啊，3403房。因為呢間酒店啊就比較近牌坊街同埋港濟橋啊，所以就專登揀呢間酒店嘅。左手邊呢就係掛衫嘅地方啊，右手邊呢就係洗手間啦，直去呢就係房間裏邊啊。今日就住雙床房，洗手間都好大下噶，乾濕分離嘅喎。右邊呢就係洗手間，左邊呢就係淋浴間啊，好乾淨下噶，仲有啲一次性用品啊。再入邊呢就係4支水啦、水煲啦，下邊呢就係冰箱啊，裏邊仲有嘢飲俾你嘅喎。好，打開呢就係杯啊、匙羹咁樣嘅。呢邊呢都係杯同茶包。仲有2隻酒杯添喎。因為呢度係潮州啊，所以係冇無線㗎。2張床。都係冇香港插頭嘅。嚟到潮州啊，放低咗行李啊，梗係去直奔主題揾食啦。所以啊，放低咗行李之後啊，就立即打車去牌坊街呢邊喎。牌坊街呢邊呢，就係最多嘢食噶啦。一嚟到啊，就見到有反沙小食啊，所以呢，就忍唔住即刻買返份先。我呢就買咗一份3拼啊，有反沙芋頭、反沙番薯、反沙鹹蛋黃啊！哇，你睇下，26蚊有咁大兜啊！再行前少少呢，就有蠔仔烙啊，現賣現煎啊，所以呢，好多人排隊喎。依家用鏡頭俾大家睇下佢點樣整嘅先。怎么卖的呀？小的15到35，是小份的吗？要等多久啊？它有手收卡，我付了啊。它有手收卡，老板前面还有几份啊？我们1份招牌。
现在剪好的话大概得多久啊？5、6分钟，5、6分钟看完剪。佢呢一大份呢就分為2份嘅，每一份呢就4塊。我哋呢就嗌咗一份，25蚊啊，都唔少㗎。雖然呢煎得有啲油，但係呢煎得好香㗎喎，外脆內嫩啊，啲蠔呢仲會爆汁添㗎。25蚊啊，都算抵啊。所以呢個呢，我就覺得係必食㗎啦。之後啊，就嚟咗一間叫阿勇鱔魚粿條啊，就食佢哋嘅招牌鱔魚粿條啊。呢度鱔魚粿條呢就好出名㗎喎，好多地方都整㗎。幾多鱔魚？依家呢就交俾鏡頭，帶大家睇下鱔魚粿條點樣炒嘅先。大家都睇到呢度係幾咁有鑊氣啦！上到台啊，仲要係飆晒煙嘅喎，味道呢就係有少少辣啊！啲鱔魚呢就真係好爽嘅喎，食得出係新鮮㗎。呢個呢，我覺得都係必食㗎。好啦，時間呢就嚟到第2朝早啦。咁呢，首先呢睇返酒店嘅外形先。依家呢就入去酒店大堂度睇下酒店大堂環境先。酒店大堂呢都幾高大幾靚㗎喎。之後啊，我就繼續去咗牌坊街呢邊啊，揾食啦，同埋行下㗎喎。哇！你睇下，咁早都咁多人喎。潮州呢度呢，牌坊街後邊啊，
都有啲小嘅街道啊，裏邊呢都幾清靜嘅，都比較舊嘅，所以呢都值得行下睇下㗎喎。好多地方呢都保留返舊時嘅街道情況啊，旁邊呢仲有個開元寺，之後呢又去揾食啦。求其呢就入咗間食粿條嘅店啊，點咗個豬肉粿條啊，裏邊呢就加咗啲花生醬啦、沙茶醬啊，哇，又好食又正又香㗎喎。食完呢份粿條之後啊，咁呢我就行過去古城後邊出邊門嗰度啊，就嚟到廣濟橋咯喎。廣濟橋呢就好多遊客過嚟睇啊，行過去嘅。廣濟橋呢就可以分開合埋咁樣嘅喎，所以呢大家如果想睇分橋同合橋嘅話呢，就要預啱時間啦。嚟到呢度呢，大灰熊嘅潮州之旅啊就結束啦。我就覺得潮州呢就好值得大家嚟玩嘅喎。除咗佢嘅美食之外啊，佢嘅文化啦，佢嘅建築呢，都值得大家了解嘅喎。大灰熊啊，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就一定會再過嚟呢度揾食啊！最後多謝大家支持大灰熊遊記啊！多謝你哋嘅點讚、關注同評論，大家精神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